有冇見過成個示範單位，仲要靚過發展商示範單位嘅租盤下？究竟係點樣㗎啦？嗱，而家大家睇睇呢一個示範單位中嘅租盤嚇。OK，好，我哋而家出發。好啦，而家我嚟到呢一個單位啊，咁啊呢個睇下佢值唔值2500啦。嗱，咁啊先睇門口啦，門口呢度啦，就係呢個有一個紗窗嘅，咁平時咧就可以打開佢啦。咁打開呢度門咧，就兩邊可以扯風噶。好嗱，咁跟住咧，嗱呢間屋咧，我閂埋道門先，費事嘈住隔離嚇。嗱，咁啊呢度咧做咗一組鞋櫃啦，咁啊可以擺鞋啦。咁跟住呢邊咧。大家見到啦，成間屋咧執過晒㗎嚇，眼前見到嘅嘢，你見到嘅鏡頭見到嘅就係全部啦，就俾晒你㗎啦。好，包括呢一個電視機啦。好，咁跟住我睇睇個露台先嚇。嗱，呢個露台咧就向東南嘅露台嚟㗎。而家打開咧已經係好扯風啦。好嗱，咁啊呢個露台啦。咁咧嗱，呢個咧就向東南啦，咁啊可以望到嗱，嗰邊遠遠嘅咧就係五期維港灣啦，呢度咧就係迎海啦，咁可以望到呢個海啦嚇。咁呢度下邊落去咧，行落去嗱，大概喺白色屋嗰個位置啦，白色呢等樓咧就係呢一個3期交通中心。咁而家呢個咧屬於呢一個3期嘅海悅灣單位嚇。好嗱，呢個角度再望一望，成間屋眼前見到係點嘅咧？交樓係點咧？就係咁樣俾你啦。好，我哋再睇睇其他空間係點樣先嚇。你啊直頭當住新樓噶啦，不過就唔使買啊。好，跟住咧就係睇呢間。咁呢個啦就係一個做咗個碌架床啦。咁呢邊咧就呢個係訂做嘅一個書台啦。咁佢有一個細細地嘅衣帽間啦。好。我哋睇埋房間，跟住先睇廁所、洗手間嚇。嗱，呢個咧就係嗰間房啦。眼前見到嘅嘢，全部係點樣？交樓俾你就係點樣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落地玻璃窗啦。業主都做咗呢一個重新做過嘅。嗱，大家見到嗱，呢個好厚㗎嚇，呢個玻璃。所以咧，早嗰排紅姐吹正呢一度咧。吹正十里銀灘呢邊啦，都冇事嚇，冇滲水冇剩啊嗰啲。好，跟住我再睇睇廚房同洗手間嚇。嗱，呢個主人房嘅右手邊咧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做咗乾濕分離㗎嚇。咁啊上邊咧就做咗一個抽氣加燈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呢個本來係窗嚟嘅，但係就業主就封死咗佢，做個透明玻璃啦。好，咁啊，眼前見到嘅呢啲，你眼前見到嘅都俾晒你啦，包括呢一個櫃啦，咁同埋呢個咧係一個中央嘅一個抽氣扇啦嚇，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業主好抌本㗎，呢個業主。好，跟住咧入去廚房嗱，呢個咧就係成個廚房格局嚇，有用過嘅痕跡啦，咁但係就唔多。做晒吊頂嗱，呢個咧其實業主咧都賣嘅，又賣又租咁，但係咧而家呢段時間咧就租務就旺季，咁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嚇。咁至於呢個單位如果出租或者賣係幾多錢咧？而家坐低喺個靚梳化嗰度同大家講啊。咁多位啦，睇完呢一個單位咧，呢個係一個海逸灣嘅一個62方左右嘅單位啦嚇。咁啊，向呢一個東南呢一邊個方向就非常之靚啦，望埋海景。全屋家私全部家電全部眼前見到嘅鏡頭見到嘅都俾埋你啦嚇。咁嗱呢一度咧，其實業主有租有賣嘅。如果賣的話咧就38萬8。咁如果係租的話咧，咁就要睇大家租幾耐。如果係租1年以內咧，12個月咧就呢一個3000蚊租啦。
咁就如果係租2年的話咧，咁就以2500蚊租嚇。咁到時或者個價錢可以再同幫大家去傾一傾啦。咁啊呢個單位價錢，如果你話2500咧，喺十里銀灘嚟講係屬於貴㗎啦。咁但係你話係咪貴好多咧？又未必一定係貴好多，因為本身呢一個樓層係高層啦，第二個方向啦，向東南啦，景觀亦都 OK 啦。最緊要入邊啲嘢全新嘅。如果我唔話俾你聽，呢一度大家可能以為係新樓嚟㗎嚇。咁但係咧就當然啦，業主自己住㗎，已經有業主啦。咁而家租出去，咁但係呢度咧90半新度啦，入邊所有嘅嘢咁啊，除咗我感覺咧，除咗嗰個雙頭爐有使用過痕跡之外咧，洗衣機其實都應該用過㗎。咁其他嘅嘢咧，基本上都係新㗎啦嚇。咁所以咧，大家租翻嚟嘅時候咧，2500蚊咧，我當你簽1年以上合約咧，就可以攞晒呢一啲嘢嚇。咁就拎住個行李入嚟就得啦。咁啊，海逸灣嚟講，相對嚟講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啊，因為佢行落少少，大概好似我平時咁樣行7-8分鐘，8分鐘到啦。咁啊就可以去到呢一個三期交通中心啦。咁就樓下咁樣啦，旁邊亦都非常之成熟。咁十里銀灘咁多期之中咧，佢嘅呢一個梵高的海啦，同埋呢一個3期嘅海逸灣，3期4期咧個商業配套已經係最齊㗎啦。咁啊反而咧如果係4期嗰邊梵高的海咧，就好多時搭巴士要行翻過翻嚟1期呢一度。咁而呢邊咧落咗樓行7-8分鐘，走去到呢一個交通中心就可以翻深圳。咁啊街市啊，咁啊有一個萬田超級市場啊、食肆啊等等咧，都落咗樓行7-8分鐘就到。咁所以3期呢邊相比嚟講係最多人住，咁啊租金亦都係最貴嚇。咁因為冇辦法，生活配套啊各方面都齊。咁啊景觀呢個咧就向南區嚇。咁啊所以一般南區嘅單位咧，價錢咧租金或者賣價會比北區會高啲，因為南區咧就往往就係可以望到個海景，如果北區咧就望唔到啦。咁啊，所以變咗嚟講咧，南區同北區咧租金同埋賣價咧都有一個好大差別嘅。OK， 好嗱，咁啊，不論買又好租又好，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啊到時即刻聯絡我啊，咁到時咧就過嚟呢一度俾大家望一望啊。如果大家都覺得 OK 嘅，不論租又好啦，到時都幫大家會同業主呢一邊傾一傾，因為都係啲朋友啦，所以相對好傾啲嚇。咁但係如果大家諗住話，即係朋友歸朋友，但係如果你話哇，我要大幅度劈價咧，基本上冇可能，因為而家十里銀灘個價錢真係好穩定㗎啦。咁就基本如果你話北區嗰啲可能20零30萬，咁已經會有啦。咁如果南區嘅睇你望唔望海樓層方向咁個價錢一定係會比嗰個北區會貴啲。咁但係呢個價錢而家其實基本上好穩。如果大家諗住喂，我要劈佢7折啊6折啊嗰啲，唔好嘥大家時間。咁啊做唔到嘅，而家已經做唔到呢一樣嘢噶啦嚇，因為而家價錢基本上係穩咗。一穩的話咧，咁個別業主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好似以前咁樣，一開口就劈佢一半啊，咁啊跟住再慢慢傾到最終可能6折7折，而家冇呢支歌仔噶啦。咁除非業主好急或者個單位質量好差，咁啊業主最主要就賣咗佢。如果你話一般比較質素好啲嘅單位，基本上都唔會個價錢唔會再出現咩7折8折咁樣埋單噶啦。咁啊，到時總之咧，幫大家盡傾啦。OK， 好嗱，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記得聯絡我，到時過嚟呢邊睇樓。OK， 好，呢集時間到啦，下一集時間再見，拜拜。